叻嘅學生咧就補習，同佢媽咪咧彙報下啦嚇，即係究竟教咗佢咩啦。今日咧我就利用咗一篇香港咧有啲小學咧就即係嗰個校舍咧，因為舊啊，所以咧就打風落雨咧會漏水嚇。咁嗰啲咧叫火柴盒小學，再加埋咧即係好鬼好逼傑嘅，好細嘅嚇。嗰個颶風信號啦，個 signal 嗰個信號咧，同埋嗰個記號個分別。咁另外咧就水浸啦，水浸同呢個水災係又係唔同咯嚇。另外個屋邨嗰字咧就好多同學咧唔識讀㗎嚇，佢將個重音咧讀咗喺開頭，例如麗景邨啊、蘇屋邨啊、彩虹邨啊，嗰字咧就唔係讀 estate 啊，喺度 estate。好啦，佢又識講，即係住喺最高層就係 living on the top floor，住喺最低層就 living on the ground floor。咁我考佢啦，我話住喺第12樓，咁第12樓咁佢就梗係唔識呢個字啦，因為個個都係咁寫嘛，係嘛？寫個數目字跟住寫 th 啊嘛，咁啊就當咗係個12啊嚇。Which of course is not， 咁好多同學都唔知噶啦。赤腳即係冇着鞋咧，嗰個形容詞咧就一個有 ed 一個冇喎嚇。Barefoot 一個有 ed 一個冇，咁亦都教咗佢嘅分別。咁佢又話俾我聽咧，佢哋原來小學咧都要翻去都要翻大陸咧交流嘅喎。點解咧？咁你唔好睇小佢小學喎，佢嗰啲英文咧佢識聽嘅喎，即係你講得好講得唔好佢識聽嘅。咁佢話大陸嗰啲英文老師咧就比較差啲啊嚇。咁嗰個字咧即係個字咧 electricity 嗰個字咧，佢話咧佢讀得好肉酸啊。咁我都唔識得模仿啦。咁佢就唔識分嗰個electrical 同埋一個 electronic 嗰個分別啊，即係電子啊，同埋一個電力。我哋話一個 old building， 但係舊嘅大廈咧就唔等於唔靚嘅，即係佢樓齡大咧就唔等於佢殘破喎，係咪啊？你睇下對面海南塘道嗰啲樓幾靚啊，嗰啲舊樓係嘛？咁咧我哋講個殘破嘅樓宇一個啦，用嗰個形容詞。咁如果件衫着到好舊、好殘舊嘅衫，咁啊英文點咧？咁呢個又教咗佢。呢個咧我就用嗰個 multiple choice 嘅形式去教佢啊。A、B、C、D 咁俾佢揀，咁個 A 又揀錯 ，B 又揀錯，咁咪 C 咧揀得啱啦。咁用呢個選擇題嘅方式啦，即係等佢印象深刻啲，咁佢以後識噶啦嚇。佢後尾佢問我劏房嗰個英文。但係我未講出口，佢就自己都識嚇，係啦，自己都噏到出嚟。嗰個字咧，嗰個動詞咧係好惡搞嘅，佢唔識分啊，就係嗰啲水咧係流出嚟。咁一個咧就係 flow，F-L-O-W-N，呢個唔係嘅呢個嚇，但係佢就當咗咧就流水咧就係 F-L-O-W-N 就錯啦。應該係 F-L-O-W-E-D 嗰個。咁咧 A.D 咧通常就算係中學咧，你都要真係講幾次嘅。咁但係我今次咧，我只係將嗰兩個不同嘅動詞咧就排列咗俾佢睇，咁佢就 get 到啦。咁所以佢嘅領悟力係好高啊。不過雖然係咁樣，但係有啲字咧，啲高危字咧，佢都好似大部分人咁會中招啊。例如就係嗰個安全嗰個名詞啊，嗰個 safety 嗰個字咧係唔識串，係串錯咗。不過我相信佢下次唔會串錯啦。好，咁上下一堂咧，佢就講下佢學校啲女同學。佢話個女同學個名好聽，我話點樣好聽？佢話 Matilda，佢中意呢個名。咁但係女同學用咗一個英文名，你唔可以用啦。咁我話你使唔使我幫你改個英文名啊？咁我噏咗幾個啦。我話 You like this name？ 呢個咧就叫 Denise 啊。佢知係法文嚟嘅喎，但係
佢覺得咧就同佢個性咧唔係好夾啊，咁所以即係可能我要幫佢再諗下第二個啦嚇。咁佢見到我份筆記入邊咧就有呢句喎，即係喺個空曠嘅地方咧，行到空曠嘅地方咧，突然間落大雨啊，俾啲雨咧淋正。佢話純英文點講咁？咁我當然亦都教咗佢啦，就係用一個被動式嘅動詞，就充分咗表達到呢個意思啊。咁你可以問下佢噶啦。最後你都喺度啦，係咪？我就教咗佢用嗰個地點嘅關係代詞嗰個 where 啦，同嗰個 which 啊，個 which 同個 where 啊點樣去區分啊？兩個都可以，有時係 which 咧，有時都可以指一啲地方嘅嚇，係點樣咧？咁我就教佢造句子係有個關係子句用個 where 嘅，就唔係用個 which 嘅嚇。如果指地方 where there is 呢個咁嘅結構，咁咁啱咧，佢話俾我聽咧，佢話夜晚咧就去玩貓啊，即係去嗰啲餐廳咧係好多貓嘅嚇。我都唔知幾多錢啊！佢話俾我聽，佢話一次100蚊。我以為20蚊咁飲杯嘢，跟住你可以同啲貓玩喎。原來100蚊嚇，100蚊。不過好似佢話3個鐘頭係咪啊？玩貓使唔使玩3個鐘頭 ？Anyway 嗰度好多貓啦嚇。咁我印象當中咧，我去長沙灣戲院睇戲咧，係啊，嗰度都好似有一間嘅嚇。咁係啦，我見到好多人喺度玩貓。咁佢話俾你聽，夜晚去嗰度好開心。咁我話我哋就用呢個句子啊。Tonight I'll visit a cafe where there are ，where there are many cute cats。咁咧就用翻佢自己嗰個生活嘅經驗嚇，將個相關嘅英文咧去表達出嚟嚇。咁 basically 我哋今日就係教咗呢啲嘢，同埋其他同埋一啲其他嘅嘢。OK，下次見。